Snowflakes fall, they twirl, they spin. Cold air bites, it warms within. Lights glowing, streets alive. Winter's here, we feel the vibe. Step to the left now, slide to the right. Feel the beat, let it ignite. Hello， 大家好，我係 Macy 美詩。今日我去咗深圳嘅福田區，去咗深業上城啊。喺福田口岸搭10號線，搭5個站，就到冬瓜嶺站，行 E 出口。好快，我哋就行到嚟深業上城啦。嚟到 B 一層，我哋開始就會見到好多唔同地方特色嘅美食，例如有手工麵線啊、米線啊、肉夾饃啊，同埋一啲輕食，同埋另外有啲嘅茶飲店同埋糕餅店添。我見到我今次上嚟試嘅千戶本鋪啦，就係想試下佢呢個芋圓甜品。另外我都去咗呢間扶蘇先生買咗2個糕點嚟食啊。我哋啲甜品嚟啦，我叫呢個係鮮榨芒果元宵。我哋買嘅時候掃多個2維碼，仲送多個芋圓添啊！等我試下先。哇，因為佢芋圓同埋芒果係分開上，所以我哋滗嘅時候係淡淡嘅芒果醬。如果中意食芒果嘅朋友啊，哇，一定係好開心啊！食落去佢嘅芒果係好清甜，唔似加咗糖水㗎。佢個芋圓係新鮮即整嘅，口感都好軟糯㗎。佢個芒果醬裏邊仲加咗西米，增加口感添啊！另外我叫咗個招牌雙層椰皇凍，上層呢係奶凍嚟嘅，食落去有椰皇嘅清甜味㗎，仲加埋啲脆椰片，食完你都唔會覺得漏㗎噃。哇，我覺得好好食啊！我仲食多咗幾羹，爭啲食埋阿 J 先生嗰份添啊！下層係椰皇水啫喱凍，食落都係好清甜㗎。另外我喺扶蘇先生仲買多咗2個糕點添。一個係舒芙蕾，即係梳芙梨蛋糕，另外一個係黃油年糕。黃油年糕食落去質地係好軟糯，個皮係好酥脆，好好食㗎。如果大家中意食軟糯嘅口感，呢個就啱晒啦。舒芙蕾食落嘅質地呢，佢係好似濕濕地嘅蛋糕咁，好似芝士蛋糕嘅口感，都好滑、好香、好好食㗎。我哋食咗4樣嘢，大概港幣90蚊左右。大家中意食甜品嘅朋友，我會推介你哋過嚟呢度食啊！食完嘢，我哋就上 L1，上到嚟會見到有超市，上到嚟你會覺得商場嘅空間感係好大，你會覺得係好舒服嘅感覺㗎。一路行嘅時候，已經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品牌，例如有我哋好熟悉嘅賣乾果嘅薛記炒貨，或者我哋香港嘅唔同品牌。另外，我哋都會見到國內一啲設計新穎嘅小電器，跟住都會見到有售賣雜貨同埋精品嘅鋪頭。我哋一路行都會見到有唔同嘅咖啡店同埋餅店，你會見到佢啲西餅啊、麵包啊都係好精緻、好吸引嘅。因為啱啱食飽咗，如果唔係我都會買嚟試下。上到嚟2樓都會見到女士們好中意嘅香水同埋化妝品店㗎。亦都會見到有國際知名嘅品牌，有服裝啊、運動衫啊等等，亦都有法國著名嘅連鎖百貨公司老佛爺百貨，亦都會有我哋香港見到嘅牌子 POS 啊、Uniqlo 啊、North Face 啊等等。另外都會見到有售賣高端電器同埋智能產品嘅 Sundan Life， 跟住我哋都會見到有售賣電動汽車嘅唔同品牌專門店。跟住我再行出去正門嘅左手邊就係 Muji 酒店啦。大家有時間會唔會過嚟呢度住1晚啊？但係因為今日我都係得半日，所以我都係下次先過嚟住啦。喺正門嘅右手邊就開始會見到各具特色唔同嘅高級餐廳。行過去時候，你會覺得佢呢度係一個半室外嘅佈置嚟嘅。
空間感好高好闊，行得好舒服㗎。同埋佢每一間餐廳門口都會有好多唔同嘅綠化佈置，行起嚟咧係好舒服，你好似去咗公園咁樣㗎。美食方面都會有中國菜、西餐、日本菜、法國菜都有㗎，真係好多選擇㗎。上到嚟3樓就係深業上城好有特色嘅 Loft 小鎮，係一個戶外嘅平台嚟嘅，係一間間獨立屋嘅設計嚟㗎。3樓係主打潮牌服裝為主，例如有 Lululemon、D 嫂啊等等。另外我哋都會有見到唔同嘅餐廳，佢哋嘅設計都好有自己嘅風格嘅。好多餐廳都會有戶外嘅飲食區，可以坐喺室外食飯㗎，特別覺得寫意嘅。跟住我見到泡泡瑪特 Pop Mart， 大家又會唔會嚟呢度抽下盲盒啊？跟住我哋仲見到有 Midland Cup。有小朋友嘅家長記得帶佢哋嚟呢度玩啊！裏邊有4000尺咁大，有唔同嘅主題，同埋有餐廳添㗎。跟住我就嚟到廣場嘅部分，佢唔同時節有唔同嘅佈置。我嚟嘅時候就係除夕，我一路再行過去就係深業上城嘅空中花園。喺呢度行過去，仲可以行埋去蓮花山公園同埋筆架山花園添㗎。大家有時間又會唔會嚟呢度散下步行下？呢度真係有好多餐廳啊！我就喺大眾點評裏邊揾有4.8分高嘅 Gaga 食西餐，我就叫咗個雙人跨年餐。餐裏邊包括有2杯水果茶、沙律、小食、黑松露白汁扁意粉、低溫烤 BBQ 醬豬肋骨、飲品小食、沙律同埋意粉都嚟咗啦。你會見到佢嘅顏色都係好繽紛，令到你食慾大開啊！沙律都係好新鮮㗎。跟住等我試下個意粉先，佢嘅黑松露味都好濃郁嘅，個白汁亦都做到好 creamy 好滑。另外佢個意粉亦都軟硬適中，呢個黑松露白汁意粉真係好好味啊！我哋個主菜嚟啦。首先，你覺得佢個色彩好繽紛，擺盤亦都好靚，好切合而家我呢個跨年套餐個感覺嘅。豬肋骨嘅 size 都係好大件嘅，同埋佢燒出嚟嘅顏色都係好均勻、好靚嘅，唔會太燶。另外，亦都配咗一啲酸椰菜同埋酸瓜俾我哋解膩嘅，食落去嘅味道都係香辣帶甜，好惹味㗎。至於肉味方面，我都係覺得佢肉味係幾濃郁嘅。肉質方面，我食落去係覺得佢好有彈性，好有口感嘅。如果中意食辣嘅朋友，可以加埋佢呢個辣醬汁啊！佢呢個辣汁辣得嚟係帶酸酸甜甜，可以再將呢個惹味感提升㗎。呢個套餐喺大眾點評購買只係330幾蚊港幣。如果大家想食西餐嘅話，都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如果大家有半日嘅時間，又會唔會過嚟深業上城行下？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如果大家鍾意我嘅影片，記得讚好、訂閱同分享啊！